信號槍炸開嘅紅光一熄滅，地下度又沉到死寂入面，黑暗厚到好似實質咁，壓到我喘唔到氣。我哋4個人就困喺冰層前，後面仲傳嚟乾乾乾嘅低鳴聲，好似心跳咁一下一下搭住我胸口，越逼越近。阿玲攬住阿欣，佢成個人震到似西米，聲音戰到斷斷續續。阿俊，我哋走唔甩嘅，係咪？我硬住頭皮，握住佢隻手，明知自己講嘢都冇底氣，但仲係咬實牙，行得出去嘅，一定有路。我轉頭盯住阿輝，心入面火越燒越旺。阿輝，你解釋下先，點解你會有信號槍？我聲音低沉到幾乎係咬出嚟嘅。佢背靠住冰牆，雙眼閃過一絲不耐，問嚟做咩？依家最緊要係生存，生存。我忍唔住上前一步，攔實佢。你早就知地下有怪物係咪？帶我哋落嚟，係咪想用我哋做利？阿輝冇即刻回應，佢眼神冷得嚇人，望咗我足足幾秒，先嗱聲講咗一句：想活命就收聲，跟我行。呢句說話反而令我心底更寒。佢冇否認。阿玲驚到夾喺我哋中間，急急出聲：唔好爭啦，唔係時候啊！你哋2個再禁，大家真係死得快。佢啲眼淚滴落阿欣頭髮度，瞬間凝住成細細粒冰晶。我望住佢同阿欣，心一沉，強行忍住再質問，但內心已經開始動搖。阿輝究竟係救星，定係引路嘅魔鬼？後方嗰陣光明更近咗，地下道牆壁開始掉落裂冰，塵屑落到我臉上，冷冰冰一片。我死死咬住牙，心入面只有一個念頭：如果阿輝真係呃我哋，我會親手整死佢。我哋試咗用手邊嘅鐵棍敲打冰牆，聲音帶起一陣咚咚，又好似係空洞裏面回響。敲咗幾下，回聲變得怪怪，唔係普通嘅反彈聲，反而好似有人喺遠處低聲回應：快啲，再打！阿輝急速喊，佢眼神裏面帶住一種我睇唔透嘅焦急，好似內裏仲喘住乜嘢。我同佢撞手，力氣全放係一擊一擊，冰碎咗一層層，但越打，冰牆反而出現細微裂紋，啲裂紋像血管一樣，逐漸延伸，仲滲出一絲黏稠嘅黑色液體，發出細細嘶嘶聲，聞落去有種吩咐嘅味。阿欣忽然走前一步，把手貼上裂紋，面無表情。佢哋喺下面，唔止一個。我當下呆咗，猛然一把壓低佢，唔好亂嚟，小心走位。阿玲差點喊出聲，緊緊抱住個女，聲音發抖：阿欣，唔好講啲可怕嘢。但阿欣好平靜，低低講，就好似講緊天氣。佢哋講要我開門，佢哋講係我嘅朋友。我個心猛一沉，朋友？地下嗰啲冰屍，定係啲未識嘅怪物？點解一個6歲細路會聽到？阿輝盯住阿欣，眼神閃過一絲複雜光。你講乜？佢聲音比平時細好多，似乎帶住一啲確認同怕。我即刻推開阿輝，你仲有咩事冇講？點解你會知道？你係咪？阿輝冷冷打斷，夠啦，依家又想用佢哋嚇我哋。但佢講完個肩頭微微震咗下，好似真係有嘢唔想講。通道盡頭忽然間一聲巨響，地面震動，塵屑亂飄，裂紋迅速擴開，黑色液體由縫隙流出，沿地面慢慢爬，接觸到鐵棍仲發出嘶一聲，似被溶解。走！阿輝低喝，我哋本能衝前，但前路已封，腳底下仲不斷輕微下陷，好似有啲東西正喺底下游。我心裏一半係恐懼，一半係怒火。阿輝，你究竟係邊個？阿玲抱緊阿欣，眼神絕望卻硬撐。阿俊，唔好再鬧啦，唔係時候。阿欣忽然撲上前，手掌又貼裂縫，眼睛竟然閃出空洞光，細聲回應下面：唔好食佢哋，佢哋係我嘅人。我心口一揪，佢係邊個嘅人？呢句意味深長到嚇死人。阿輝臉色就變，衝過去一把拉開阿欣，嘶聲：唔好再出聲，唔好再招惹佢哋。但呢句到底係保護定係恐懼？四周響起低語，唔似人聲，卻好似有人咳嗽、呼喊。裂縫不斷擴大，黑液四處滲開，好快就會吞晒成條路。我望住阿輝，心裏火燒得更旺。如果佢真係隱瞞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佢。但此刻求生本能壓住咗怒氣，先要活落去，先有資格問真相。地下道震得越來越犀利，牆壁上嘅裂紋咔咔直響，像一張張嘴慢慢張開。
黑色液體溢出嚟，順住冰層一路流，觸到地面石板，就冒出白煙，附射出一個個窟窿，空氣裡面傳嚟陣陣怪味，唱得我喉嚨生痛。阿玲抱住阿欣，急得大喊：唔得㗎，再撳落去，條路好快會塌。阿輝額頭滿晒冷汗，卻仲係硬撐，跟住我向右邊走，仲有個知道。我盯緊佢背影，心入面越來越不安。佢點解對呢度咁熟？好似早就嚟過。阿輝，我忍唔住低聲喝，講清楚先，你點解會知道出路？你係咪一早就準備好？佢腳步一頓，但冇回頭，只丟下一句：而家唔係解釋嘅時候。我心頭火一陣陣往上衝，但眼前裂縫繼續擴大，地下傳嚟咣咣聲，好似有龐然大物蠢蠢欲動。我冇得揀，只好咬實牙關，拉住阿玲同阿欣繼續跑。突然，砰一聲巨響，裂縫徹底炸開，一隻巨大嘅手硬生生撐咗出嚟。嗰隻手表面全係黑色黏液，皮膚卻像凍肉一樣半透明，裡面隱隱見到血管同骨頭，五指極長。指尖拖住冰屑，硬生生插進石地，冷氣瞬間撲面而嚟，連我呼吸都凝住。阿欣竟然直直望住嗰隻手，冇哭冇驚，反而細聲低語：佢哋好痛。阿玲聽到，嚇到臉色慘白，死死掩住阿欣嘴，唔准講，唔准再應佢哋。阿輝雙眼死死盯住裂縫，唇色發白，手卻唔停地摸索背包，好似仲有咩後手。我忍唔住質問：阿輝，你袋入面係咩？仲有信號槍定係其他嘢？佢冇理我，手指卻明顯一震，似乎被我講中咗。裂縫裡面傳嚟陣陣攞支攞支撕裂聲，唔止一隻手，仲有更多影子蠢蠢欲出，黑液溢得滿地都係，空氣凍到我牙關打顫。我心裡頭好清楚，再唔走就死。走啊！我一把揚起阿玲，硬生生逼佢跟住我。阿輝卻突然喝住我唔好亂走，再衝會正面撞上佢哋。佢指住一條壁側小通道，聲音嘶啞：入去。我愣咗半秒，點解佢咁清楚嗰度可以避開？係真路定係陷阱？心入面嘅懷疑瞬間翻騰到極點。我望住阿玲同阿欣，再望住裂縫嗰隻詭異大手，空氣裡嘅低語聲越來越大，好似數十張口一齊貼近耳邊細講：過嚟，過嚟。阿欣忽然掙脫阿玲懷抱，雙眼空洞，照住裂縫邁前一步。唔好啊！我同阿玲一齊大喊。阿輝飛身撲上去，一把將阿欣按翻，額頭青筋暴起，衝住我咆哮：你仲想唔想活？跟我走啊！佢嗰副樣已經分唔清係憤怒定係恐懼。我心頭一沉，最後硬生生讓住阿玲，死死拖住阿欣，跟住佢一齊轉入支道。背後裂縫終於崩裂，一陣陣以玉龍嘅工龍響徹成條地下道，巨大嘅影子撲面而嚟。我只覺黑暗瞬間將我哋吞沒。